各位東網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周靈山。今集我就寫咗一個香橙燕麥餅嘅食譜，唔需要麵粉，油嗰方面都係得8克嘅啫。攞嚟朝頭早當早餐食，譬如浸豆漿啊、浸牛奶咧，跟住浸到佢軟軟啲再食咧，非常之好食嘅。嗱，呢個燕麥餅嘅儲存期比一般曲奇都要耐㗎，擺喺密實盒，再擺喺雪櫃咧，可以擺到3星期咁耐嘅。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做多啲。咁首先咧就要將啲燕麥打碎嘅，其中嘅1/3打碎佢就得㗎啦。你見到係大粒啲㗎啦，而另外2/3咧就要打成粉嘅。咁喺燕麥粉嗰一份咧就加橙皮碎撈勻佢啦。下一步用中細火煮50克嘅橙汁，我哋係要將佢濃縮到剩翻15克，大概係煮4分鐘啦。煮好之後調去細火，加黃糖，煮到見到呢種泡為止。跟住就加油啦，再煮多30秒，咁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倒翻頭先啲燕麥粉落去啦，先攪勻，最後就加燕麥碎，同樣係攪勻佢，咁就俾佢攤凍先。而家就可以焗啦，以每份15克分成9份啦，每一份都係搓成一個波，放落去鋪咗牛油紙嘅焗盤度，再壓成2毫米咁薄。做好晒之後，就可以放去已經預熱咗嘅140度嘅焗爐焗佢10分鐘。攞出嚟之後攤凍，咁就食得噶啦。嗱，呢個燕麥餅如果你就咁食嘅話咧，可能你會覺得好硬㗎。我自己就好中意嘅，因為我中意食啲好似啲阿婆餅嗰啲咧，即係以前細個睇卡通片嗰陣時，咪有啲阿婆成日坐喺條路邊嗰度，攞住塊餅刮，跟住刮咁樣嗰種咧，就係嗰種口感㗎啦。咁但係我頭先都講過啦，其實呢一種燕麥餅咧就唔係俾你就咁食嘅，係攞嚟朝頭早嘅時候點牛奶啊，或者你點咖啡都得㗎喎。我自己就中意點 smoothie 嘅，咁浸軟咗佢少少再食咧，嗰個口感就好好㗎啦。咁我希望大家試下做啦，做咗嘅影張相俾我睇咯喎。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